就係而家高科技生產線咧無法取替嘅經典製作工藝。單係咧皮夾嘅縫工咧就有4種咁多啦，而最考手工嘅雙縫線工序，以軚盤為例啊，就由一流嘅師傅去縫合，就要用14個鐘頭咁多噶，簡直咧已經可以列為藝術品啦。不過響另一方面咧，先進嘅造車技術咧，亦都令到咧 Enlarge 咧得到更加完善嘅裝備，例如電子感應嘅恒溫冷氣，已經係設有微塵嘅過濾器，確保咧車廂嘅溫度同埋空氣嘅質素咧係保持響最理想嘅水平。速度感應嘅風油軚咧，亦都令到駕駛呢一輛長達咧5.39米嘅大房車咧變得更加輕鬆容易嘅。響香港咧開呢一款超級豪華、超級性能嘅 Enlarge Red Label 咧，可謂非常適合嘅，因為香港多山多斜路，以 Enlarge 嘅低轉、超級強大扭力嚟講咧，絕對係有如履平地嘅表現。對於經常要出入半山嘅富豪嚟講咧，特別實用嘅。響另一方面，雖然車身相當巨型，但係 Enlarge 嘅轉向反應咧依然係好靈敏嘅，絕對冇論盡嘅感覺。再加上咧 V8 引擎嘅強大加速力，要爬頭又或者係加速咧，簡直係易如反掌嘅。要一針見血咁評論 Enlarge Red Label 嘅話咧，我會認為佢咧其實係經典嘅藝術品多過咧高性能嘅豪華房車。Enlarge Red Label 咧其實係一部咧用嚟欣賞嘅汽車工藝傑作，就好似有一啲人咧會捨棄又準確又抵買嘅名牌電子錶，而不惜咧係用以萬元計，甚至咧係數十萬元計嘅代價選購咧手工裝嵌嘅名錶一樣。假如咧你買 Enlarge Red Label 咧，只係因為喜歡佢夠快嘅話咧，甚至又話要換硬避震嚟提升劈彎功能嘅話咧，就侮辱咗響柴郡嘅一流手工造車嘅師傅啦。以房車發展而成嘅7人車呢，三菱嘅 Space Wagon 呢，可以話係鼻祖嚟噶啦，亦都一直咧雄霸呢一級嘅7人車市場。而一直以反應快同埋概念聰明嘅本田呢，亦都要咧推出同樣以房車發展而成嘅 Odyssey 咧嚟搶佔呢一個越嚟越重要嘅市場嘅。上一代 Odyssey 咧係響94年推出嘅。當時咧係以呢個 Honda 嘅 Accord 底盤嚟發展而成嘅，無論係外形呢或係操控表現呢，都係傾向呢個旅行車嘅表現嘅。目的咧係以私家車嘅操控方式嚟到咧取悅一批咧中意擁有7人車，但係咧又唔想好似揸 van 仔嘅表現嘅人而設嘅。本田呢一招咧係非常有效嘅。上一代嘅 Odyssey 一推出市場咧，已經係深受本田嘅車迷歡迎啦。至於新一代嘅 Odyssey 咧，主要嘅改良係響功能方面嘅，外形嘅變化咧就非常之微細嘅，主要就係頭燈改咗少少，譬如咧利用咗一個加設咗嘅圓形嘅框咧，就愛嚟加強動感嘅。整體嘅觀感咧係以高貴大方咧為大前提嘅。Odyssey 嘅主要改良咧係響車廂嘅部分嘅，例如咧軚自動波咧已經改為設響中控台上面嘅加減自動波設計，令到咧賣相咧就變得更加高級之餘咧，仍可以保持咧前中排可以 walk through 嘅優點。除此之外咧，後備嘅輪胎咧亦都由以往放響咧後排側面咧，改為放喺地台之下嘅，令到後座嘅乘客咧獲得更加理想嘅乘坐空間嘅。另一項改良嘅地方咧，就係中排座椅已經改為咧設有路軌嘅設計，可以咧前後推拉活動嘅，令到咧上落後座咧就更加方便。而將中排座椅咧向前進推同埋收起咧，就可以載大型嘅物件啦。假如咧載貨嘅要求更加高嘅話咧，將後排一齊咧收響地台之下咧，就可以成為特別大嘅載貨空間，搬屋都可以啦。設備方面嘅改良呢，亦都係新 Odyssey 嘅一大賣點。例如呢，前中後排呢都有獨立嘅冷氣吹風口，係旋轉式嘅設計嘅，使用呢係相當方便同埋就手㗎。
亦都令到每一排嘅乘客咧都有更加稱心嘅乘坐享受。引擎方面咧，基本上就冇乜嘢變化嘅，只係改良咗咧係可以更低廢氣排放，符合咧本田嘅 LEV 嘅標準。響另一方面咧，改用咗加減轉波嘅新自動波箱，響操控上咧係的確咧提高咗咧駕駛樂趣嘅。加上轉波嘅反應敏捷啦，可以更加盡量用到咧150匹嘅馬力嘅，提升咗唔少嘅動感，係新 Odyssey 嘅賣點之一，亦都總算咧係同已經改良咗嘅3菱 Spacewagon GDI 咧嘅加減波咧係拉近咗距離啦。新款本田 Odyssey 嘅最大優點咧就係外形更加有氣派，而車廂方面咧亦都做得更加豪華舒適嘅。作為大家庭嘅代步工具咧，又或者係公司用嘅接載人客專車咧，絕對咧就冇失禮嘅地方嘅。當然，本田一向咧貫徹嘅動感表現咧 ，Odyssey 咧亦都完全表達無遺嘅。以操控嚟講咧 ，Odyssey 咧係暫時最有樂趣嘅 MPV。我對 Odyssey 嘅評分係85分。5款日本流行 1500cc 小型房車之中嘅日產 Sunny 終於推出咗全新嘅第9代新型號。新車嘅外形有好大嘅改變，有更加強嘅歐陸味，明顯係同新款 Safari 有一脈相承嘅設計，整體上面有更穩重同埋高級之感覺。新款 Sunny 同埋舊款嘅最大分別就係舊款一直採用日本本土版相同嘅底盤，外形亦都大同小異。至於第9代嘅出口版新型號就改用咗 Pulsar 嘅 N16 底盤發展而成。大家見到嘅就係上一代 B14 型 Sunny， 兩者外形上面嘅分別好容易就睇得到啦。不過如果唔講清楚嘅話，大家肯定以為係冇分別嘅。廠方對呢一代嘅Sunny底盤就稱為 Next Generation Platform， 與本土版嘅 B15 型嘅Sunny一樣，比起以往堅固咗30% 之多嘅，所以車身撞擊保護程度同埋行車時嘅寧靜度都比上一代有所改良。除此之外，引擎採用咗微打磨技術嘅特輪軸，令到輸出效率同埋廢氣排放都有改善，會慳油一啲同埋寧靜一啲嘅。反映喺路面上面嘅呢一台新改良嘅 DOHC 直4引擎，最大嘅優點就係輸出十分平均同埋順滑，運作的確係比以往寧靜嘅。喺新嘅電子4前速自動波箱嘅配合之下，輸出明顯較為暢順。雖然最大馬力並非同級之中最高，不過都有103匹嘅。廠方對呢一台引擎嘅調校，明顯就係加強低轉數方面嘅扭力表現。整體嚟講，加速反應已經相當靈敏，不過加速力仍然偏向柔順。要求舒適嘅話，就絕對做足100分。但係要追求動感表現嘅話，就肯定令你失望啦。至於大家最關心嘅，當然係車廂空間方面啦。新一代嘅Sunny肯定會有令你跌眼鏡嘅，中控台設計簡單而且實際。除咗車廂裝潢比起上一代高級之外，座椅亦都係相當舒適嘅。前座嘅頭頂空間比起舊款多咗15個毫米，後座嘅頭頂空間就微微增加咗5個毫米。而且座椅高度亦都比以往提高咗嘅，前座就升高咗25毫米，後座升高咗15毫米，令到出入車廂更加容易，係值得一讚之處嘅。設備方面，Sunny已經配備咗電動天窗、風油軚同埋 ABS 等，而且亦都設有呢一級汽車首創嘅緊急剎車輔助系統，令到緊急剎車嗰陣就更為穩陣啦。除此之外，車廂亦都加設咗裝載飲品嘅杯架，亦都加設咗放太陽眼鏡嘅小盒。最特別之處就係行李箱嘅遙控開關就設於軚盤嘅側邊，無需彎身就可以開啟尾箱，的確係一個十分方便嘅新設計。操控方面，新款嘅Sunny其實係以簡易操控為主嘅，駕駛視野十分之清晰，加上佢嘅最小轉向直徑只係9.6米，所以一般嘅慢車泊位或者掉頭變得更加輕鬆同埋容易啦。
不過新款嘅 Sunny 嘅轉向反應依然保持水準以上嘅表現，轉彎抹角都非常敏鋭，可以提供一定嘅程度嘅駕駛樂趣，完全符合日常代步嘅實際需要。整體嚟講，第9代日產 Sunny 明顯就係更加針對住家男人而設計嘅，形象穩重大方，行車亦都係偏重於舒適方面，完全係家庭房車最平衡化嘅設計表現。以 1500cc 級小型房車水平嚟講咧，加上暫時係市面上面最新嘅同級車款，我哋 VCM 俾 Sunny 相當滿意嘅80分。全新改良嘅萬事得626已經推出咗，新車咧同埋舊款嘅分別咧就唔係太明顯嘅，主要咧就係外形上嘅改良，例如咧換咗令人一望而知咧就係萬事得汽車嘅車頭標記啦，令到咧全線嘅萬事得車系咧都擁有咗更加鮮明嘅家族化嘅面貌設計。車廂方面咧，同樣咧亦都係偏重呢個改良，而唔係改革嘅，例如咧。儀表板咧已經加設咗波檔顯示，最常用嘅速度錶咧就改為咧放喺中間嘅，冷氣咧就係恆溫式嘅設計，並且咧係有呢個液晶顯示嘅，使用上咧就變得更加方便同埋就手啦。車廂空間寬敞咧一向就係626嘅其中一項賣點嚟嘅，無論咧係坐喺前面啦，又或者後面，都擁有咧令人滿意嘅乘坐空間嘅。至於座椅嘅承托設計呢，係屬於偏軟嘅取向嘅，座椅呢就好夠寬厚啦，承托呢亦都好充足，喺舒適嘅程度上呢係做滿100分嘅。引擎方面呢就冇乜驚喜啦，依然呢係沿用上一代嘅直列4氣缸引擎，最大馬力呢就138匹，要提供呢非常動感嘅表現嘅話呢，就令人失望噶啦。不過就勝在咧低轉扭力相當充足，靜止起步嘅反應咧反而係非常之靈敏嘅。行車嘅途中咧要 kick down嘅話咧嘅反應咧亦都係令人滿意嘅。作為代步嘅用途嘅話咧，可謂咧夠用有突噶啦，完全係咧追求實際用途而設計嘅動力配搭。波箱嘅操作咧亦都係相當靈敏同埋暢順嘅，無論係 kick down 啦。抑或係咧斜路上面行車咧，波檔嘅配合咧，反應係屬於敏捷嘅一類噶啦。值得一讚嘅地方咧，係運作咧非常之順暢嘅，直接地咧提升咗呢個乘坐嘅舒適感受。操控方面咧，新改良嘅626咧，依然係有相當出色嘅動感表現嘅，轉向嘅表現咧係非常敏鋭同埋準確啦，排感非常清晰，加上咧呢個視野廣闊清楚。操控626咧係非常之輕鬆同埋容易嘅，就算咧喺多彎嘅山路上面行車咧，626一樣可以提供咧唔錯嘅操控樂趣嘅。整體嚟講咧，新改良嘅萬事得626，無論係操控表現啦，抑或係乘坐舒適方面咧，都比以往咧再有改良嘅。至於售價方面咧，居然咧係可以維持喺14萬有找嘅超值水平。完全咧符合精打細算嘅用家要求，喺同級嘅房車之中咧，絕對係最抵買嘅選擇。我會俾佢咧80分嘅。
突破韓國車響中大型房車嘅成就。XG 嘅優點係做工直逼日本豪華車嘅水平，不過售價呢就依然係抵食夾大件嘅。以一款賣20萬有找嘅中型豪華房車嚟講，居然有3公升 V6 引擎，而且配備5前速手控加減轉波功能，XG 的確係超值得驚人嘅。好啦，睇完咁多咁精彩嘅內容之後，係咪覺得 VCM 好好睇呢？冇辦法啦，賣花讚花香啊嘛。好啦，臨走之前呢，我哋送上最後一個環節，我哋睇睇我哋嘅電單車能手葉少琪點去試一部唔係超級電單車，而係一部國產嘅綿羊。近年綿羊喺香港大行其道，不論大大小小嘅綿羊隨街可見，而且大部分嘅品種都係從台灣入口嘅，但仍然有其他嘅國家如日本啦、韓國同埋印度製造。而今次為大家介紹嘅反而係中國嘅產品，千祈唔好睇小祖國貨啊！呢架 Kinder 150做工幾精細㗎，絕對拍得住台灣嘅產品。Kinder 150係仿照Honda Joker 90而製造嘅，外觀上差唔多一模一樣，而引擎呢就改用更大嘅150cc 單氣缸4衝程引擎，好處呢就係馬力同埋扭力亦都更大，而且又可以喺快速公路上行駛，呢一點就係比Joker 90優勝嘅地方啦。呢個 Kinder 150係屬於 Classic 類嘅綿羊。即係話車身大部分嘅零件都係電鍍嘅，所以全身非常之銀光閃閃。車頭大燈係全自動嘅光暗控制，比起其他車廠仲要先進。電鍍嘅部分包括標板、軚杆、車身嘅邊線同埋頭尾燈等，而且原廠亦都有唔少嘅電鍍配件提供，效果同玩 Chopper 車一樣，可以俾各位車主自由發揮，令到你嘅愛區獨一無二。Kinder 150除咗外殼係參照Joker之外，佢嘅車身同埋引擎全部都係喺中國生產。呢一副 150cc 嘅引擎低轉扭力非常之充足，就算載住後座嘅乘客上落斜路都絕無問題，所以非常之適合香港呢一種多山路嘅大城市使用。由於近年嘅綿羊已經全部裝上咗自動波箱，所以揸起上嚟亦都變得更加輕鬆容易，尤其適合一啲女士同埋新牌嘅駕駛者。雖然唔少人對祖國貨嘅耐用程度存有疑問，但係以唔到2萬蚊嘅價錢就能夠擁有一部設備齊全嘅綿羊，又的確係比其他同級嘅更抵玩。所以千祈唔好睇小 Made in China 嘅貨色啊！